係各位網友，嗱，我講一單有一單呢啲咁嘅天災事件出嚟先啦，就係北京又發生呢一個大水災，河北、華東呢一個華北呢個北京，咁就係話降雨咧，個強降雨咧係大到不得了，唔知幾十年一遇咁樣啦。咁咧就係密雲水庫啊，係9個水庫一齊泄洪啊！咁就係300幾個嗰啲山溪咧，全部咧係泛濫，死咗幾十人。咁習主席就下咗緊急指示㗎啦，啊，就係呢一個話呢一個要立即要搶救啲人。咁樣，即係我真係呢個，我真係唔識講。即係咧，經過幾年前呢個涿州呢一個水災事件，係完全冇改善。今日我先同 ChatGPT 拗，即係我話你而家我哋天氣咧個預測能力咧係強好多。你一定係喺一兩個禮拜前咧，你已經知道呢樣強降雨咧嚟緊㗎啦。咁有冇做到足夠嘅疏散咧？仲有我同 ChatGPT 拗嘅嘢係乜嘢咧？喂，你明知每年都係水災，點解唔喺秋冬時間放定多啲水，將嗰個水庫keep 到最低，然後咧下游嗰啲水咧，你就 keep 到佢剛啱唔好泛濫。咁樣到咗而家一落雨嗰時，你個水壩唔係可以蓄好多洪咯？次起身啲大水壩咧就話咧可以擋50年一遇、100年一遇嘅大雨。結果一嚟咧，每次落大雨係第一時間就要搞到泄洪。點解？你解釋俾我聽。因為事前唔肯放啲水，因為一放呢啲水咧就發唔到電。嗰個水壩係一門生意嚟嘅，泄洪同埋發電係兩樣互相抗洪啊，同埋發電係兩樣互相矛盾嘅嘢嚟嘅。啊，你係要作呢個，因為咧個水壩，如果你唔放洪咧，一雨水一嚟，嗰啲水咧就會漫頂啊，個水壩會承受太大嘅壓力啊，你咧就焗住好短時間咧，你就要泄洪啊，咁於是咪又係咁咯，永遠唔改善，次次都係咁。好啦，另一樣嘢我想講嘅咧就係咧，琴日好多人都有講。我亦都有講過，我而家先詳細將件事講俾大家聽。Tesla 就係同呢一個三星整咗個160億美金嘅 agreement， 係由出年開始連續5年啊，還至7年啊，佢就幫佢生產2納米嘅 AI6 晶片。而家咧佢係生產緊 AI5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5嘅晶片，就係台積電呢個係應該係5納米嘅。咁台積電一路生產緊呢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5嘅晶片。Artificial Intelligence 5嘅晶片係愛嚟幫手作呢個 training 嘅運算同埋 inferencing 嘅運算嘅，呢個就係呢種晶片咧，係多用途嘅，可以用喺自動駕駛，又可以用喺 supercomputer， 又係可以用嚟做大型模型嘅訓練嘅，呢種係多。好啦，去到呢度，好多人都唔明，咁係咪對台積電造成影響咧？咁今日咧我就做咗好多 research， 我可以話俾你聽。點解佢要落單俾呢一個三星呢？因為咧 Tesla 台積電今年下半年就開始生產2納米嘅晶片，
佢 book 唔到 ，Tesla 根本 book 唔到。兩大問題，第一 ，Tesla 首先係 serve 咗佢嘅大客，佢嘅大客就係蘋果，第二號大客就係 NVIDIA 啊，然後咧就仲有呢個高通啊、聯發科啊呢啲。Tesla 咧係呢種係一種新型嘅晶片，係 for Tesla 做嘅，佢數量好少嘅啫嘛。於是咧，佢個期咧就排得好密，排得好慢。呢個 Elon Musk 咧就非常之不滿。第二，佢亦都覺得完全靠晒台積電咧就唔係好穩陣。第三，三星梗係俾個好平嘅價錢俾呢個 Elon Musk 啦。好啦，但個問題就點咧？三星咧而家仲係做緊3納米嘅第一每一個納米呢個三星同台積電咧都係分3個階段嘅，初、中、高咁樣嘅。佢而家咧第一個階段嗰啲咧係做到50至60%佢嘅良率，而第二階段嗰啲咧只係得30%，你其實唔可以用啊。台積電咧係做緊第3個階段嗰啲，第3個階段嗰啲咧，台積電嘅良率咧係80%。嗱，首先第一係咁。而家咧三星咧，既然佢連呢一個3納米嘅第二階都做得唔好，第3階高階嘅更加做得唔好啦。你要佢跳級去做呢個2納米咧，三星根本唔會投資去做。Tesla 俾呢張160億美金嘅單俾三星，就係等三星可以掟錢落去做呢個2納米嘅。呢個 Tesla 就換嚟嗰3大好處啦。第一就係佢快啲可以攞到呢啲晶片，第二唔使靠晒台積電，第三平。咁但係你俾三星做，三星係3納米嘅中階都做得唔好，唔好講話高階，唔好講話2納米。咁你可唔可以？你覺得呢一個三星做出嚟係咪可靠咧？到時你有冇咧呢個晶片？嗱，首先你要知道 Tesla 嘅 strategy 咧，佢一定係先俾咗10幾20億，譬如話分期俾10幾20億美金呢個三星。如果三星到時交唔到出嚟咧，三星咧可能咧就要交啲3納米嘅第一階嘅俾佢嚟到對數啊，呢個就係。所以咧 ，Tesla 咧係唔會輸嘅。好啦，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去到3納米嘅呢個三星係1級，而台積電係做緊3級，兩個嘅距離係幾遠咧？嗰個晶體嘅密度咧係爭咗50% 嘅，已經係爭緊50%。台積電咧就做唔到呢個第2級嘅。唔係呢個三星做唔到第2級嘅，個良率咧只係得20-30%。好啦，成條橋係點咧？我首先講俾你聽，呢個唔淨止係呢一個先進製程嘅良率問題，仲有今日咧台積電咧就出咗個消息，佢咧就會喺年底嗰陣時擴充嗰個 CoWoS 啊 ，CoWoS。即係嗰個 2.5D 嘅包裝，呢一個係 2.5D 嘅包裝嘅產能咧，去到9萬片一個月，一年咧佢就生產到100萬片，僅夠呢個市場嘅需求。而家一年做到70萬片，排隊都排唔到 CoWoS， 你要明白。好啦，你而家俾三星做咧，第一，要改進個先進製程。第二，三星嘅佢亦都有研究，用 2.5D， 一定要用 2.5D 嘅封裝嘅。佢同樣咧用一塊底板嘅 interposer， 就係咧愛嚟托住喺下邊嗰啲凹凸咧，愛嚟將佢堆起上嚟嘅。
呢個三星嗰度咧就叫 iCube 咧，台積電咧而家咧一個月係生產一年生產70萬片㗎嘛。呢一個三星嗰隻 iCube 咧，只係到得幾千片，根本係唔敢公開佢做到幾多。你用一個已經良率好低嘅嘢，再用一個唔成熟嘅封裝，兩樣嘢加埋啊！你譬如嗰個良率係只係得50、60，然後封裝出嚟咧有得70、80，一成咧就好大鑊。但係點解呢個 Tesla 咁做咧？我就要解釋呢個謎團俾大家。你睇真下嗰份合作嘅報告，原來 Tesla 係會參與三星做2納米，即係咧 Elon Musk 佢係一個 manufacturing 嘅天才，三星自己冇錢做2納米。Tesla 咧就俾錢佢研究，而呢個 Elon Musk 覺得佢係可以幫三星解決嗰個良率嘅問題，好唔好嘢啊？哇！真係呢個係一個極大嘅自信，倒160億落去，呢個係我都覺得真係呢個 Elon Musk 呢種咁嘅魄力係驚人嘅。你哋 buy 唔 buy 呢樣嘢？我想問下你嚇。好啦 ，anyway 咧，就係嚟緊嘅星期三、星期四咧，係幾個好重大嘅業績宣佈嚇，包括呢個蘋果，包括 Microsoft， 包括咗 AWS， 包括咗 Meta 嚇。咁因為我翻去咧就會做一個究竟我點樣睇 Tesla 同埋點樣買 Tesla。呢個就係嚇，咁就係最後幾日喎。大家如果要 join 50蚊 Patreon 嘅咧，一年咧8折咧，就最後機會，真係好長時間都唔會有呢個優惠㗎啦，好嘛？多謝大家，OK。